因為好忙㗎啦嘛。但係我諗服侍咗一段日子之後咧，會覺得都 dry 地，要有一啲嘅新嘅 inputs 啦。咁所以呢個係其中一個原因。另外就係都好想喺自己牧養嘅場景啦、牧養嘅群體可以更加好咁去建立群體同埋建立生命啦。第一，我覺得係老師介紹咗好多好書啦。咁喺呢啲書裏邊咧，係俾咗我好多 insights 嘅，好多嘅新嘅刺激同埋思考啦。而喺堂上面咧，同學之間一齊去分享嘅時候咧，有唔同嘅背景咧係彼此豐富嘅。咁老師當然係好俾我好多嘅得着啦。即係除咗係喺知識上，老師嘅言教同埋身教咧，都係俾我好多嘅鼓勵嘅。但係我覺得中神嘅辦學嘅嚴謹啊，同埋嗰種嘅熱誠咧，我覺得係信心嘅保證嚟嘅，好似好 hard sell 咁。但係呢個真係我自己嘅諗法嚟嘅。